又到咗每日一幣嘅時間啦。以下係風險聲明，呢個唔係一個投資推介影片，內容亦都不保證無誤。如果因為影片引起任何投資行為，不能暫時一概與本人無關。加密貨幣屬於高風險投資，投資前請三思。好，今日睇下呢隻 PancakeSwap 內號 Cake，幣值就係40億。呢個就係佢嘅網站啦。咁佢一樣咧都係做 swap 啦、stake 啦，不過佢又多咗個 lottery。prediction 嗰度就可以俾賭錢。就賭呢個 BNB 嘅升跌，仲有 NFT 啦。其實呢隻嘅幣值排名都唔錯嘅，幣值排名就49啊，好多人用嘅。咁你會見到個數字咯，200億 stick 咗咯，280萬嘅 user 咯。功能層面嚟講，我覺得呢隻會比市幣更加好咯。咁雖然同樣都係做一啲 stick 啊、swap 啊、NFT，咁但係相對嚟講佢有吸引力咯，係啊，而且佢你睇落個界面咧係會清晰啲咯，豐富啲咯，仲有好多細幣咧，有機會你 stick 落去之後咧就會得到之後咧，咁話唔定嗰啲會爆上噶嘛。咁你反正你 stick 落去又唔使錢嘅，因為呢個係流量嘅年代啊嘛。咁有陣時熱唔熱門就好多種因素嘅。咁我只係能夠從呢個功能層面啊一啲睇得到嘅嘢去評價咁咯。你會見到咧佢呢隻幣咧個升幅咧係唔夠其他嗰啲勁嘅。咁但係相對嚟講咧，佢可以即係你如果 stick 落去咧，可以有70幾厘嘅，70幾個 percent 嘅利息咯，年回報率。咁70幾個 percent 其實我印象中香港合法嘅大耳窿都唔可以咁高嘅其實。所以其實相對嚟講啦，佢個息係高啲，但係就升幅就少啲咯。評分方面，實用性我俾4分咯。咁佢都係嗰個典型用法咯，stick 啊、swap 啊咁樣。不過咧佢又多咗個俾你賭錢啊、買彩票咁樣咯，幾好啊我覺得。熱度方面佢排名前100我都俾5分噶啦。同業嚟講，我覺得都值得5分咯，因為佢雖然唔夠市幣嗰個出名啊嗰啲，咁但係相對嚟講，我會覺得佢內容豐富啲咯，畫面吸引啲啊，係咁多。